花糖啊，第二隻棉花糖啊，又乖喎，又嗲人喎，又係食女嚟咯，不過好想摸埋佢，好鬼得意！哇！你睇成隻都白雪雪，仲白雪雪過隻衰仔棉花糖，又乖喎，又唔咬人喎，7個月大又好玩喎，幾好玩！女嚟喎，不過如果帶佢返去又生一竇，又好煩咯，肥蜘蛛一隻，但好滑咯，哇！好玩啊呢隻嘢，又純喎，又食啲，又唔咩喎，又唔咩喎，人哋食貓糧喎幾好。好啦，肥蜘蛛一隻。